一路嚟我好中意打足球嘅，所以個 Form 2、Form 3、Form 4、Form 5我一路代表呢個我哋書館啊，Methodist Boys School 啊足球隊，所以我一路打足球我冇放棄過啊，一路打我打到40幾歲、45歲嗰時，我個腳我覺得有得聲，不過好痛又踎唔到，所以我喺同仁醫院個醫生就叫我開刀㗎。我諗住我細佬又開咗刀，我睇住我細佬咁掹，即係講我都唔會開刀啦。哎呀，睇有咩咁啱我老婆就2011年7月，佢喺士傑書嗰度做，又叫我試個黑芝麻，我食到今日，我50歲都好好食到我好好啊！我又踎得，又走得，又企得。我而家一路打我都冇咩唔使放棄啦。就俾我想放棄咗啦，唔愛打噶啦，鞋都唔愛咗啦，衫我都唔愛咗噶啦。我食到而家我踎得、企得、我走得。而家我冇放棄過啦，即係講到50歲，而家都係我63年，一路我都打啦，冇停。我知道我打足球咧，我年紀最大啦，最大係我啦，63年啦，係50歲啦，最大嘅我哋呢班，最大係我。我老婆講咧，幫我講食到個黑芝麻，我食到兩邊球不一黑斑嘅，而家就靚咗啦，又滑咗。最重要咧，我可以揾翻我最中意打個足球，我食咗我呢黑芝麻，到依家50歲，我仲係一路係咁樣食緊，都係咁樣打㗎。